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涼拌，因為天氣咁熱啦，食下呢啲開胃啲嘅。咁我就用咗呢啲煎釀三寶嘅青椒，咁因為會辣辣地啦。當然如果你哋唔中意辣，買普通嘅青椒就 OK 啦。首先將呢啲青椒開半，唔要中間嗰啲籽。跟住呢，就擺喺一個唔需要落油嘅鑊上邊，烘呢啲青椒嘅皮。最主要烘到嗰陣皮燶燶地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搣咗嗰陣皮。咁呢個係唯一需要開鑊嘅步驟嘅啫，其他就係唔需要嘅，所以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快捷嘅。好啦，咁你哋睇下個皮係燶咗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呢，同埋你睇下佢嗰個熟度啦，我而家拎起去揈下，咁樣就為之 OK 啦。咁跟住呢，就要將佢搣咗呢陣皮，需時少少啦，不過記住要攤凍先啦，唔係就會辣親手噶啦。當然你亦都係可以將佢放焗爐焗到佢燶燶地，唔需要用鑊嘅。咁悉隨尊便啦。跟住就係兩隻皮蛋，跟住呢就加少少蒜蓉啦，落少少糖去調一調返個味，跟住就落少少豉油啦。因為佢本身有辣味咧，所以唔需要點樣加辣。咁可以落少少醋，咁我今日咧就用咗呢個嘅蘋果醋。咁另外就再加少少麻油。跟住就將佢撩勻佢，其實就要揾一個嘢去舂碎嗰啲皮蛋嘅。咁本身我係有呢個兜，有個網友送俾我，但係兩個皮蛋加埋呢啲青椒擺唔到落去，所以我就唯有用呢一個方法喺度揼佢啦。當你舂到啲皮蛋碎咗之後，當然你哋鍾意揀有幾碎啦，跟住就將佢雪翻凍佢，加少少芝麻，咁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涼拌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夏天呢係十分之適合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哋亦都可以隨你自己加，可以加啲芫茜都可以㗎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有時簡簡單單就咁用啲皮蛋、青椒加埋少少調味料就 OK 㗎啦。咁呢個餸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希望你哋有機會試下啦。咁希望你哋鍾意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